點解咁矮呢？揸緊車嘅時候呢，呢個手放上去根本就擔唔住，冇地方放喎。同埋呢，呢個嘢仲以為充電嘅先喎，實際唔係充電嘅。嗱，你好似依家咁就舒服啦。安裝咗之後呢，第一舒服啦，第二我哋呢度有個放汽水啊，同埋香水啊都可以嘅。第三呢，我哋依家一放上去即刻充電，唔使講嘢，簡單快捷。同埋呢，呢度有個雜物箱喎，第一入邊可以放啲雜物啦。第二，同埋有氛圍燈添。第三呢，就係話呢個大霸王呢，我哋呢就量身定做，同埋你睇呢啲吻合度，每個位置我哋都會做到好似原裝咁。重點呢，就係話裝咗呢個馬鞍之後呢，成架車顯示大方大氣好多。你好，歐總，又見啦，你對今次所有嘅項目 O 唔 OK？絕對 OK。呢個舊嘅同我即刻抌咗佢，我唔想見到佢。我下次就攞架舊車俾你得啦，我唔再買新車啦。冇錯，有狗爺嘅揾架舊車都得噶啦，掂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狗爺。